畫埋嗰支土佛棒就搞掂啦。屯門畫室終於有網上課程啦，下面嘅資訊欄有連結，快啲加入成為 Patreon 會員啦！大家好，Freddy 畫室今日想講嘅係8分鐘學素描小白啦。好，我哋嚟到Chiricahua嘅第3個啦，我哋就畫小白啦。咁樣就我哋開隻眼先，鼻哥。咁初頭咧又係好似我上次有幾個咁樣咧，要留意翻咧，其實最重要就係2隻眼同埋個鼻哥嘅之間嘅距離，同埋佢本身嘅大小。咁樣我又係一如以往用一個2B 嘅素描筆去做嘅，然後 OK 咗之後咧，我就畫埋嗰2個面珠燈，掃少少色上去。OK， 咁咧呢個小白咧就係攞支土佛棒嘅，咁就好犀利嘅個樣。好嗱，draft 咗之後咧，我就要調整翻佢嗰啲位啦，再望清楚啦。因為咧呢個畫嘅小白咧，同之前嗰2個唔同咧，佢係側側地嘅，咁所以咧你就係要畫面上嘅右邊眼咧要高啲，嗰個嘴角又要高啲，咁你要有啲調整翻，呢個會係要啱啱好先得㗎。如果唔係咧，佢又唔似側側地啦。好嗱，你見我咧就喺度收緊2隻眼嘅大細啦，咁同埋有少少反光嘅位，我留咗佢落嚟咯。上邊嗰個咧8字我又畫埋㗎啦。好，跟住我就埋個左右面咧。咁咧我見到佢依啲公仔咧，佢個面咧都係闊啲嘅，即係個頭其實再打橫一啲嘅。咁我畫埋嗰個上邊。佢唔係頭髮啦，就係頭頂嗰個啦嚇。咁跟翻咧眼個位置，我上邊定翻個耳仔，你就知個耳仔生喺邊度啦。咁有啲顏色咧，我就掃咗佢先，好，再 check 下佢，然後就定下巴啦。OK。咁大家都見到我不斷咧都係左邊畫啲，右邊畫啲，即係好平衡同對稱嘅畫法。咁你可以就個位，就唔係話成個畫晒左邊先。咁你會困難嘅。舉起隻手，跟住咧畫埋嗰支土佛棒啦，斜斜地咁樣。如果咧直線有問題嘅朋友咧，可以用間尺，其實冇所謂啊。不過我咧錄咧就方便咧，費事有間尺阻住。好啦，繼續努力。咁畫埋支土佛棒嘅嗰個叉啦，然後有個尖端啦，係咪啊？咁我一直喺度度位嘅，其實用隻眼去，然後咧到2隻腳啦，腳個位置你都要係認真去對待嘅。其實唔理係畫呢啲卡通公仔定係畫素描咧，都係要認真對待。好啦，嗱，我發現咧畫完之後咧，你見唔見到我而家做緊咩？我發覺初頭畫個土佛棒咧個叉咧窄得滯啊！我咧就將佢畫翻大隻啲，即係話咧2個叉嘅之間距離要闊啲。咁我而家先拆嘅，多數咧我都係會修正咗先至將之前唔要嘅拆翻。咁我會知道嗰個改個幅度有幾多。好，我覺得都 OK 啦。跟住我先至深色少少啦。咁如果畫唔想淨係素描嘅朋友咧，想畫一啲 marker 勾線咧，咁可以而家就落噶啦。咁如果你有個咁嘅稿咧，你畫個勾線落去都唔會話太走樣嘅，所以唔使擔心。我又做少少眼睛裏邊嘅變化啦，等佢水靈靈一啲。好，畫完一隻眼咧，就畫埋第2隻啦。咁亦都係慢慢望下，調整下佢之間嘅距離啦。咁唔使擔心畫錯同埋要改正嘅，不斷發生嘅嚇。畫畫就係不斷你去盡你能力去做好佢，然後見到唔啱咧你就修改佢。好多時候咧有一啲畫錯咗嘅位置咧，你係要應該咁樣講。
唔好追求第一下所有嘢啱，因為其實唔存在嘅。好多時候我哋畫下畫下咧，你先至睇到嗰個比例同埋㗎。如果你畫顏色啊，更加係知道有咩錯，咪改咗佢咯。咁所以唔使擔心啦。同埋好多時候你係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你以為係啱㗎，等你畫落咗咧，你先至發現有時又未去到錯，有時又覺得唔適合。就算譬如好似呢個主卡哇啦，畫下咧，發覺嗰個土佛棒就太過細隻啊，比起佢個身，咁我咪畫翻闊啲咯。咁初頭你 drop 嗰時，你以為 OK 噶嘛，但係你畫落個身，你一望，咦，畫錯咗喎，大隻啲好睇啲喎，咁啊改佢就冇問題啦。出去寫生我哋都要成日有呢啲咁樣嘅情況。好啦，跟住我又係整翻個深色啦。咁就再講下題外話，點解要8分鐘咧？因為其實3分鐘就教畫完嘅呢隻嘢。咁點解8分鐘咧？因為YouTube 咧佢改咗掣咧，佢唔係8分鐘咧，我哋係冇得掛廣告上去，1蚊都冇嘅，所以我一定要每條片係8分鐘嘅，所以冇辦法啦。亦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呢個頻道，就幫我睇完條片啦 ，like share comment 啦，好嘛？咁就我會繼續努力嘅。好，我行埋下邊嘅，有2個手啦，係咪啊？咁樣就而家係畫翻支土佛棒啦。我覺得呢支嘢都幾搞笑，其實。咁多數咧，如果我勾翻啲深色線，我都會用支2B 筆咧，等佢唔好咁尖，沙沙地筆咧畫落去咧，反而仲清楚。咁如果初頭畫嘅朋友咧，你可以係喐個手臂多啲 ，rather than 喐嗰個手噶，咁你會容易啲處理，會定啲。好，跟住仲爭埋條尾喎。咁土佛棒有啲色啦，咁我就會打咗佢啦，都幾好啊！小白都係唯一一隻識講嘢嘅，又唔係唯一一隻嘅，即係佢3隻裏邊唯一一隻識得講日文嘅貓。我樓下見到有個玩具店有得彈吉他嗰隻公仔，好可愛。好，咁就差唔多畫完㗎啦。大家中意我下次挑戰畫邊個主卡哇嘅素描咧？咁你就下邊留言啦，咁我睇翻啦，好唔好啊？咁想繼續支持我啦 ，like share comment 啦，同埋可以去我 Patreon 度贊助啦，或者我幫襯 Mini Pity 嗰度買顏色啦，或者上嚟屯門畫室畫畫嘅。好，咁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少少污糟，擦翻呢邊啊。OK， 好，係咁，拜拜。感謝大家收看，記得 like share 條片 ，subscribe to channel。逢星期2、6晚有新片，星期4 9點半到10點鐘直播。記得 follow Facebook 同 IG 我教嘅畫班去屯門書 .com 畫材店 minipit.com。拜拜。